最近呢一兩日佢嘅新位置啊，就係咧起身要去我張床度瞓。佢嘅灰色同我張床嘅灰色係一隻色，可能佢覺得上嚟咧係一個保護色，所以佢就要跳上嚟同我一齊。但係因為佢會甩好多毛啦，咁所以咧就每一次佢跳完上嚟咧，一定要攞嗰啲即係黐塵紙咧黐走晒啲毛先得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就好容易鼻敏感。哎呀，咬我！我哋晨早流流咧有個大工程要做，就係撲呢個椰青水。你揭起咗先。點解晨早流流咧會開呢一個椰青呢？嘅原因就係咧，因為咧諗住沖呢一個抹茶啦，就諗住整個抹茶椰子水。今日呢一款抹茶咧就冇嗰日沖嘅嗰個抹茶咁濃，然之後咧份量咧依然咧係隨心。今日嘅 lunch 嗌咗又係豬扒，不過咧呢一個咧就唔係日本嘅炸豬扒，就係香茅豬扒。跟住仲有呢個冬陰功粉絲同埋呢個好大嘅炸雞髀。啱啱食完嗰個炸豬扒飯出嚟，我想講呢嗰個炸豬扒飯係幾好食咯，同埋絕對會係上班仲會中意食嘅嘢咯。再加上呢，佢入到去呢，佢出餐嘅時間好快啦，跟住價格又唔係貴啦，重點係個炸豬扒唔係辣得好勁，所以如果喺呢度附近返工嘅人呢，應該會係一個幾唔錯嘅 lunch 嘅選擇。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咧去上環嘅一間 cafe 啦，係一間新開嘅 cafe。咁佢入邊咧就係有好多包好多 pastry 啦。咁係一間韓國人主理嘅 cafe。佢難得咧，佢係一間喺香港你會見到佢個空間咁好大好大嘅 cafe， 同埋佢嘅座位都唔會好 pack。我哋到啦，就係呢一間叫做 Mason Pocket 嘅 cafe。佢入邊有好多好吸引嘅 pastry 啊！order 咗呢一個係 pistachio cream latte 啦，跟住同埋咧有一個杜拜朱古力嘅 pistachio tart。我中意佢咁大杯咯。我雖然係一個 pistachio cream latte， 但係咧我就係飲到 latte 嘅味道咯。佢個 cream 咧完全飲唔到開心果嘅味道。不過個樣係靚嘅，但係如果你話有冇開心果味就真係冇開心果味。要試下。好好食喎！我哋咧仲嗌咗一個呢一個係牛奶 cream 嘅牛角包 milk cream pudding。我覺得嗰個開心果蛋撻幾好食咯，即係佢嘅開心果味好濃咯，同埋咧重點係上面有佢嗰啲杜拜朱古力嘅脆脆，好好食咯。呢個 milk cream pudding 入邊係勁多 cream 咯，睇落去佢個樣好似好好食咁。跟住試下呢一個 milk cream pudding。cream pudding 咧都好好食咯，佢入邊個奶咧唔係室溫嘅 cream 咯，佢個溫度咧都係有少少凍凍地咯，同埋唔係好甜咯。我想講呢個真係好好食。永遠咧韓國人做嘅咖啡咧，無論佢嘅嘢飲咧同埋佢嘢食咧都係非常之好。香港咧係好難得喺香港
可以見到一杯 Americano 係有我塊面咁大，因為平時喺香港一杯咖啡好細杯㗎嘛啲咖啡，但係呢度竟然係有一個咁大杯嘅 Americano，完全係韓國咖啡嘅 size 咯。又收集咗一隻新嘅 Stanley 杯，跟住之後呢，佢呢個係 special 嘅 Christmas edition 咯，所以你見到佢上面嗰個杯面呢係有好多嗰啲 plant， 係好聖誕 vibe 嘅一隻杯，雖然係綠色。大坑有一個好正宗大旺嘅小區，有好多嗰啲 cafe 啊，跟住有啲餐廳啊，即係都幾好行。我哋而家呢要去買呢個麵包，之前呢有一間鋪頭呢，我嚟過幾次啦，咁佢就好出名賣 bagel，咁佢有一個鹽麵包呢，其實我真係一直都好想試啦，但我都仲未試到，咁所以呢，而家呢就睇下佢今日呢有冇機會有出爐可以買到啦。炳記茶檔係喺大坑一間非常之出名嘅茶檔，不過佢已經閂門啦，因為閂眼3點。所以講呢一間 cafe 咧，又係非常之出名咯。佢喺西貢同埋堅尼地城咧都有咯，又係一個打卡必去嘅地方。OK， 我哋到啦，就係呢間 Midnight Bagel Club。我哋又撲空啦，今次去到呢，佢又賣晒啦。想講呢，上一次呢，本身係諗住應該有得賣啦，但係點知佢就話即係嗰啲麵包係焗到，即係總之應該係燶咗定唔知點樣，總之就係冇得賣啦。跟住今次嚟到呢，就係sold out，所以我同呢間鋪頭嘅鹽麵包係冇緣嘅。原來呢一度呢，有個叫做大坑舞火龍嘅文化館咯，因為大坑係非常之出名有呢一個舞火龍。呢棟個建築咧應該都有啲歷史喎，又非常之古老，但係咧又非常之靚咯，好 vintage 嘅感覺啊！大家睇下個鐵閘，個鐵閘都係有一種好似舊香港嘅感覺。我哋今晚咧嘅晚餐有食埋啲邪惡嘢啦，食呢個韓國嘅三急晒五花肉，咧仲買咗呢一個咧生葉嘅生蠔，係蠔仔嚟嘅。呢啲邪惡嘅三急晒，超多肥膏，但係超好食，仲要係韓國嘅豬先係特別好食。韓國嘅燒肉同芝麻葉係最好嘅拍檔。